Hello， 歡迎嚟到高執識，我係陳小瑜。今期分享南洋風味嘅三味魚，由南洋菜常見嘅材料合拼出3種味道。邊3種味道？咁就要睇你做泰國定係馬來西亞味啦。等一陣就話你知。我用金目鱸魚嚟做呢道菜，你用其他魚都 OK 噶。首先將魚頭向住自己，如果你係油優，魚背就向右。喺魚尾劃一刀，跟住沿住個魚背貼住個魚骨向內割。點解要咁樣開魚呢？因為我想介紹用烤嘅方法嚟整呢條魚。好多人做呢個食譜都係用煎魚。煎魚嘅話，要魚皮煎得靚都幾考功夫。烤嘅話，魚皮又靚，又冇油煙，又冇咁肥膩。慢慢戒都唔係咁難啫，你睇都開得幾整齊啊！再向下割嘅話，就到魚肚噶啦，呢度就要小心啲。開咗佢嘅魚肚，你就可以睇到佢嘅內臟啦。我哋喺呢度就將刀拉到魚頭，將佢一分為二，咁就開到條魚啦。血一定要洗乾淨，咁樣嘅話魚先至唔會腥。洗乾淨之後，裏裏外外印乾佢，咁醃嘅時候就比較容易入味啦。喺魚嘅身上計幾刀，俾佢焗嘅時候容易均勻受熱。準備3片薑片同埋幾條蔥，1茶匙鹽，半茶匙胡椒粉，1湯匙生抽，同埋2湯匙紹興酒嘅。然後捻下佢，揸下佢，將啲薑蔥味擠出嚟，均勻咁搽晒成條魚。將啲汁倒埋落去，醃佢至少4個鐘，幫全條魚去腥同埋有啲底味。將2塊蒜頭切成粒，然後攞去炸，炸到佢變金黃色。蒜油流起，陣間都會用到。而家就調三味魚嘅醬汁啦。我今日做嘅三味魚嘅調味比較偏向馬來西亞嘅材料，而泰式嘅三味魚就會用到檸檬葉、香茅、青檸汁、魚露，再加上辣椒，做出鹹、酸、辣嘅三味。我哋嘅三味魚則係鹹、甜、酸嘅三味。最後擠一粒桔仔汁落去，魚就已經醃好，而家就攤到佢室溫先。喺魚皮身上掃一層蒜油，將焗爐調到230度預熱。將魚放入焗爐焗佢25分鐘。25分鐘後，我哋攞出嚟睇下，再掃多一層油，然後將佢放喺最高嗰層，再焗多5分鐘，令佢嘅皮更加乾身同埋更加脆。哇，好香啊！睇下幾乾身，魚皮有一層反光嘅金紅色，好靚啊！喺上邊放啲青檸片同埋乾蔥頭，仲有炸到好香嘅蒜粒，再將頭先調好咗嘅三味醬汁淋落去，呢度好有南洋風味嘅三味魚就完成啦。係咪好容易呢？希望你哋中意。我經常分享南洋餸菜，subscribe 我高執識，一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